萬分歡迎大家今日嚟到 Instacar HK 嘅 YouTube Channel。我哋今日咧就有一架 Modern Classic 要介紹俾大家，就係呢一部1999年嘅 BMW E36 M3 開篷。咁熟悉寶馬嘅朋友咧，應該知道第一代 M3咧就係架 Legendary 嘅 E30 M3，咁就係由1986年出到1991年。咁去到92年嗰陣咧，寶馬就出咗呢部新款，就係部 E36 M3 啦。咁啊 E36 M3咧早期咧係得兩門版，同用呢個 3.0 嘅直六氣缸引擎嘅。咁呢個直六氣缸咧，其實已經係做咗個 foundation of 個 M3 嘅 engine， 因為其實到而家咧嗰啲引擎都係用呢個直六嘅 setup 嘅。當然喺 E90 嗰一代咧係變咗 V8 嘅，但係好快咧佢哋都係翻去呢個直六嘅引擎。咁去到94年咧，寶馬就由兩門嘅 Coupe 嘅 M3咧，加咗呢個4門嘅版本啦，房車版本同埋呢個開篷嘅版本嘅。咁去到95年咧，寶馬亦都幫部 M3 做咗一個 facelift。咁個 facelift 包含咩咧？就係第一個引擎係由 3.0 公升提升至 3.2 公升，咁個匹數咧都係由286匹提升到而家嘅316匹。咁之前嗰個棍波5前速棍波咧，喺 facelift 之後就變咗呢個6前速嘅棍波。咁佢亦都咧 introduce 埋個 SMG 嘅波箱 ，which 係唔使用 clutch 可以入波，好似以前啲 F1 system 咁咯。咁我哋今日呢架咧就係最尾期99年嘅 M3 開篷6前速棍波，咁當然就係用呢個3.2嘅引擎。咁今日咁好天咧，我哋不如上車開個篷，跟住就飛去我哋第二個 location 再傾。咁我相信後生啲嘅觀眾咧，未必 appreciate 到以前嘅 M3 係幾咁有型同 desirable 嘅，因為今時今日咧，呢啲仿跑車咧其實係好多選擇嘅。寶馬自己都有 M2、M3 同 M4， 而你 Benz 又有 C63、C43、CLA 45，Audi 又有 RS3、RS4。但係你哋要明白，想當年其實係冇咁多呢啲仿跑嘅 option 嘅。Audi 嗰啲 RS 系列都未出嗰陣時 ，Benz 咧就得架 C36，which 係完全冇得同依架比嘅。一架直六300幾匹棍波嘅仿跑車咧，係真係淨係得寶馬 M3 先至有。咁所以我相信，如果同我年紀差唔多或者大過我啲嘅觀眾咧，應該都後生嘅期間咧，會有一段時間係視呢架 Dakar Yellow， 一定要 Dakar Yellow 啊嘅 E36 M3 為 Dream Car 嘅。嗱，咁今日呢個 review drive 有啲唔同咧，就係因為個車主好 nice 咁。直情俾咗條車匙我話，Justin 你攞去揸幾日啦。咁所以我其實影今日之前咧，我已經揸過架車幾日㗎啦。所以我今日嗰個 review 咧就應該 comprehensive 啲嘅。咁唔好講咁多啦，泊車開波先。呢個係 conventional H gate 啦，6速波箱。咁其實 as expected 咧，呢啲 modern classic 咧，就同我哋之前試嗰啲舊啲7幾年嗰啲唔同咧，就係你唔會話估下架車嗰個啲腳力子好唔好踩啊，油門啊、迫力係點啊，就冇晒嗰啲嘢噶啦。係好 civilized， 好容易揸，腳力子輕，迫力、油門 everything acts as you expect。咁但係揸呢啲90年代嘅 Modern Classic 咧，你 appreciate 同埋你 look for 嘅嘢係唔同嘅，同嗰啲之前試嗰啲7幾年嗰啲 Classic， 即係你唔會話好嗰陣味啊，嗰把聲啊，就肯定冇啲舊車行 carburetor 嗰啲咁 charismatic 嘅。咁但係你 appreciate 90年代就係其實佢哋個 balance between 嗰個 mechanical feel 啊，架車個 rawness 同 technology 嗰個 balance， 我覺得係最好。即係佢個 technology 其實令到啲嘢容易啲啊、快啊、capable 好多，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咧，嗰個 rawness 同個感覺咧係比而家啲車好得多。
咁大家唔好以為因為佢係一架 Modern Classic 嘅寶馬就冇聲喎，其實個聲呢個直錄嘅聲都好靚同埋好 iconic 嘅喎。咁其實我對呢個引擎都有啲 experience 嘅，因為以前其實我有一段期間我係擁有過一架 Z3M Roadster 同 Z4M Roadster 同一時間擁有，所以我對呢個引擎都幾有 experience 同埋都幾懷念嘅，係把聲靚同埋好踩嘅。咁就係啦，你呢啲 Modern Classic 90年代車咧，佢嗰啲 road holding 咧，佢可能冇而家啲 technology 咁好，但係佢個 feel 係好好，個軚感啊、turn in 啊，樣嘢係好 direct 嘅，唔會話好似而家啲車咁樣嘢好電子化。好似我之前其實擁有過架寶馬 1M 嘅，咁但係對我嚟講嘅 1M 嗰個軚感啊，整個 handling 嗰個 feel 咧就好似有啲距離，即係有啲隔住咁就冇咁 direct 嘅。咁其實我以前架 Z3M Roadster 咧，基本上係同呢架車同一個引擎嚟嘅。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架車喺呢架開篷嘅 M3 度咧，嗰個力度咧就爭啲。我估因為係嗰個 weight 嘅問題。咁但係個引擎都係 capable 嘅，好 revy 啦，同埋即係6個波都玩。但係你如果要 keep 住佢快咧，即係行山路嗰啲咧，你就要學識 keep 住個 momentum。唔係好似而家啲 turbo 車咁，你其實冇咗個 momentum 唔緊要，一篤翻落去有個 turbo 一起你又去啦。咁呢啲亦都係啲舊式啲嘅車嘅 characteristic， 就係雖然佢有成300匹啊，但係你要用得到嗰啲力度咧，用得到個 performance 咧，其實係要多啲技巧嘅。嗰個或者就要 keep 住個 momentum， 唔可以即係有太多錯誤咁。咁非常之感謝個車主借咗佢架咁正嘅 E36 M3 開篷俾我哋做今日嘅 review， 帶俾我非常之多嘅童年回憶。今日係非常之好玩嘅。咁如果你哋同我一樣咧，好 enjoy 今日呢個 video咧，咁麻煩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咁我哋遲啲咧會有更多嘅 video 同大家分享。Thank you。